我哋今日就係去呢個青衣公園嘅，咁我一人就係喺呢個青衣商場地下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。
今日嘅影片就去到呢度，中意嘅朋友記得俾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打開個啷啷，等你唔會錯過我新出嘅影片。亦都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，分享你嘅睇法。我係Kiddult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